Hello，我係黃志忠 Chichung's Choice，我哋一齊去東京深路遊。多謝阿 Alex 俾呢個機會，我哋喺呢度好荒謬喺呢度拍嘢先啦。嗯，因為呢度咧其實係一間上海鋪，上海飛髮鋪叫新聯邦。我阿媽細個電髮就係大冇錯啦，係 function 緊嘅呢個電髮嘅頭粒。咁咧其實呢個新聯邦喺灣仔莊士敦道，如果大家想剪頭髮可以嚟呢一度啦。咁如果係即係熟悉灣仔嘅朋友咧，其實都知道灣仔有啲好老牌嘅上海鋪。咁呢一間就係留得最耐啦。咁上一手嘅老闆咧叫雷公，佢姓雷嘅，係啊，真係雷公啊！咁我點解會識佢咧？就因為細個都跟老豆去上海鋪剪髮，咁所以咧我對上海鋪剪頭髮有個感情。講係好簡單嘅故事就係、雷公佢走嘅時候80幾90歲，咁咧佢走就同佢個女講，大家聽到阿女好似講得好似係靚妹咁，其實嫁女唔係靚妹，阿女都60幾歲嘅一個阿姐，我叫佢娜姐啦。咁阿娜姐就唔想 run 呢一度，咁然後佢個老豆臨走嘅時候就話：不如你試下問下肥仔聰有冇興趣接咗手啦。即係咁，然後就同啲朋友傾嘅時候就，即係當然要少少投資啦。咁但係就覺得呢個好有紀念價值嘅嘢。唔係，我想講一樣嘢就唯一一句説話想講嘅啫，就係咧，大家永遠有個諗法咧，就係嗰間鋪頭好好，咁然後佢臨執前咧，我哋就要去幫襯下啦。呢個心態絕對錯。你應該係喺佢未執嘅時候多啲去幫襯佢。咁然後咧佢就唔使執咧，咁你咪唔使去到最後一次咯。即係呢個我就係做呢件事嘅時候嘅諗法咯。但係我而家就係面對緊呢個經營嘅困難啦，所以我而家要對鏡講啦。快啲嚟，多啲，請大家嚟呢度。可唔可以發係咯？即係齋影相又有一個 package， 齋洗頭有一個 package， 有好多唔同嘅 package。係咯。特別係老人家，我哋從來都唔加價嘅。但係即係如果想支持後生，即係後生仔支持老人家，可以有個咁 classic 嘅地方剪髮，咁你就可以嚟呢度幫襯下我哋啦。但係我想講就係好配合我哋今日呢個空間想做嘅嘢，就係主題想做嘅嘢，就係 travel。頭先就係 time travel，突然間我即係翻觀塘，因為我細個都觀塘都有一間呢啲。係㗎。係啦，即係每一區應該都有一間呢啲。係啊，而家彩虹村都有一間。所剩無多㗎啦，剩翻。咁所以亦都因為咁我哋最近譬如啱喺日本翻嚟咧，都係因為坂本龍一有個展覽，其實展期無多，就係3月尾就要完啦。咁我哋慶幸就1月初已經去咗，當全世界都要排隊排1粒鐘啊買飛，再排1粒鐘入場，然之後入到去人山人海嘅時候咧，我哋已經去好自在咁樣埋位買飛，即刻入去供咗2-3個鐘頭。對，識人嗰個唔關識人事啊，係個 timing 事啊。冇識人唔可以做呢樣嘢，其實我都唔想因為做呢個識人嘅事，然之後係打咗尖，我哋其實冇打尖。即係你揀到個時間就唔係最多人嘅時候去。一來係，二來係日積月累，大家個口碑，哇入到去原來真係經歷得好深切同埋好感動嘅時候。咁於是全世界嘅人，我哋諗下坂本龍一嘅 fans 係全世界。咁本土亦都有好多推埋 BB 車，我哋嗰日見到都入到去係流連忘返啦。咁所以而家再加埋啲限制咧，就係可能有啲地區係唔俾影相、唔俾拍片，咁變咗你個人流會快啲 flow。咁但係 anyway 呢個 trip 都多謝你啦，你嘅團隊們啦，可以都係一個 dream come true 嚟嘅。我自己去睇佢啲展覽、睇佢啲表演、同佢訪問、同佢食飯，即係呢幾十年係有好多美麗回憶嘅。我哋將呢樣嘢要多謝你咧，就係我哋即係同我哋鏡頭後邊嘅同事咧去諗，即係搞旅遊嘅時候咧，當然係我哋見到有需求啦，啲人話九運，啲人中意去旅行啦，咁我覺得又信咗啦，係咪？有啲人又信咗啦，咁然後我哋就諗啊，如果要旅遊要即係有個特色，要吸引嘅時候，咁一定係有一啲獨特嘅體驗。好多人知道我同佢 friend 啦，咁所以我嗰陣時成日諗起我啲獨特體驗嘅時候，我頭幾個彈出嚟嘅就會諗到希利啦。即係教授又係啱啱走咗冇耐嘅時間啦，我哋傾呢個 project 嘅時候，咁然後就諗啊，如果黃志忠可以帶你去重遊坂本龍一嘅一啲即係生平嘅一啲重要嘅地方，睇翻呢啲有趣嘅嘢，應該都有趣喎。咁一拍即合咧，講到呢個題目嘅時候，
咁啊喺我哋1月嘅時候你就盛行讓呢樣嘢發生咗。嗰個 trial trip 嚟啦，再仲有一個3月中後咧，再嚟多一個又另一種體驗咯。所以我今日都帶咗好多佢喜歡嘅咖啡啊、茶啊、一啲簽名碟啊，同埋嚟緊呢啲佢嘅女送俾我食嘅版本未完。咁嚟緊仲有一個音樂會，就係因為向佢致敬嘅一班小朋友，就係東北 Tohoku Youth Orchestra。大家都記得3.1大地震大海嘯啦。佢當時就將呢班孤兒就一齊用音樂嚟到去培育佢哋啦。咁有個 orchestra，咁佢都親自做咗好多教學啊，做咗好多指揮啊、演奏，亦都出咗個唱片啦。咁但係當然而家2年啊，差唔多逝世。嚟緊嘅3月21號就2場喺東京音樂會就會有呢班朋友仔嘅表演啦。咁所以我哋就一早已經同佢太太訂咗啲飛，珍貴嘅飛，同埋一個3月難得嘅盛會。喺邊度做？3月21號喺嗰個叫 Sundari Concert Hall。咁同埋今次有個特別咧，就係喺烏克蘭有一個小提琴手，好後生嘅啫，叫 Elia。咁佢就專登喺嗰度飛過去同佢一齊演奏。點解有烏克蘭咧？當然同戰爭有關啦。佢就喺個廢墟度自己拉咗一首琴，哇！教授好感動。應該有印象我係啦，呢首就叫 Peace for Elia。咁跟住教授送咗一個曲俾佢。咁佢今次咧就回敬翻教授，就飛嚟拉奏。再有幾首啊，戰場上一份等都會拉嘅啦。咁講到聖誕快樂呢件事咧，大家都明顯見到我呢個係。雖然我哋仲係農曆新年緊。sorry，仲農曆新年緊嘅時候就着翻件，就仲有一件呢啲拜年兼聖誕衫，咁冇所謂嘅。因為咧，我哋今次嘅旅程，上一次嘅 trial 同埋嚟緊咧，我哋都會重遊翻1983年呢張 soundtrack 錄音嘅 studio， 喺銀座嘅，仲係 run 緊嘅，仲 run 緊，而且係好好生意嘅，同埋好靚，50幾年嘅一個成座樓，仲有係嗰個好大嘅頂樓。入到好似個聖堂嗰種呢個感覺係咪？即係去到我真係雞皮，一講都雞皮。因為仲要就係嗰首主題曲 Forbidden Colours，寫詞主唱嗰個英國人 David Sylvian，都係喺大感冒嘅時候錄咗嗰首歌嘅。咁我哋 book 咗嗰個地方，我哋嗰日咧就做咗嗰個我哋一啲對談啦。咁啱陳少琪喺東京捉咗佢上去啦，然之後佢寫禁色撞到嘅啫嘛。我不嬲都知喺東京成日咁，我喂係咪喺度啊？咁我聽日翻香港睇劉德華，你睇劉德華之前你要上嚟呢度。OK， 今日上咗嚟。佢有冇去過之前？最好笑啫！我成日喺5樓錄阿梁詠琪啊，同埋邊個嗰啲音樂底喎，冇錄過唱歌，佢哋未去過嗰度。但係原來係頂樓就係呢件事，你都知佢係大名禁色嗰首詞，嗰個名都係 Forbidden Colours 嘅中譯名啦。當然都係三島由紀夫小説。咁但係長話短説就係我哋嗰次嘅 trip 就係訪問咗佢啦，訪問咗 Ronnie 啦，訪問咗後生仔啦，我又做咗個電台節目啦。咁呢排都出咗街。而今次我哋都會再翻去呢個地方，就約緊阿 Elia，因為佢都要審批啊各樣嘢。咁就哇！如果喺嗰度同阿 Elia 做咗訪問兼佢又拉幾下咧，即係呢一個我都覺得係上次已經畢生無憾㗎啦。我覺得能夠即係欣賞教授嘅音樂，而嗰部電影都係影響好多人一生嘅。3月天一個就一定會見到佢咁滯㗎啦，即係見到呢個佢係啊，我哋亦都率先 mark 咗限量嘅飛。一場啊嘛。日場夜場我哋頒咗夜場嘅飛，係咯。呢種體驗，你頭先有講話係咪唔識人都可以去，你自己都係上網買飛。但係我諗我哋嗰個心路遊咧，即係呢個心啦嚇。一個歷程啦，去重尋佢嘅腳步啦，佢嘅蹤跡啦。1983年呢一個 studio 錄音嘅呢個事件啦，呢個空間啦，呢個過程啦，然之後2025年。喺呢個音樂會廳裏面見到呢班小朋友，有啲已經而家可能10幾年之後都大個仔啊、大個女咗，咁然之後一齊係啊，佢哋應該已經係咯，唔係再係小朋友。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個咁樣嘅，好似一個時空穿梭，好似呢度幾廿年前50年嘅理髮店，上海派仲有好多啲嘢係舊嘅，裝修係新嘅，呢啲凳全部都係60年。髮頭係咯，好正咯。咁所以我覺得係中間仲有幾個景點係又係，譬如佢童年嘅時候，媽媽帶佢睇啲前衛音樂啊，嗰個草月堂啦，又或者佢臨過身前都仲幫新宿一個大戲院叫109做 sound design。咁我哋嗰次都同團友一齊睇咗一部佢嘅音樂會電影。呢個部分咧，我自己覺得咧，係啊，即係我哋同同事去傾，
話嗰啲產品，即係話旅遊產品點樣可以令到佢有趣咧？其實我哋係點樣諗都唔會諗得到，因為你一定要係翻嗰個人，即係今次呢個人就係你啦。咁呢個人，然後佢會覺得啊，如果我去呢一度咧，咁我就會行呢啲地方。係同嗰個時空有關，亦都係同即係5年前我哋唔會有個咁樣嘅諗法嘅，可能過多5年又另一個時空，所以係即係我覺得嗰件事個價值，嗰件事最有趣嗰個價值就係呢樣嘢啦，就係嗰個 moment 會發生呢件事咧。但係如果從做生意角度就錯晒嘅，因為呢個產品係唔會可以重複，即係我唔可以做好似個冇咁吸出嚟咁樣。下一次可能再做嘅時候，我哋即係成個有啲 variables 嘅，但係最基本嗰個譬如呢個展覽我都話啦，去到3月尾就完㗎啦，但係呢個展覽完咗唔代表佢啲嘢會冇晒㗎嘛，仲有好多譬如個戲院會繼續喺度啦，佢童年嗰啲嘢喺度啦，嗰個草月堂，跟住個 studio 仲喺度啦，然之後佢仲有一個叫版本圖書館，嗰個當然嗰個好難 book 嘅，2個月前要 pre-book 啦，咁嗰啲係睇下你有冇機緣巧合可以 book 到啦。另外仲有好多，譬如就算我哋行去唱片鋪、去 jazz bar、去食一餐飯，我哋都好多嘅故仔講。去佢中意嘅咖啡店嗰度，係咪啊？飲佢喜歡嘅咖啡，佢嘅茶店，咁呢啲都係去將一啲分享。再舉例呢張好緊要啦，有佢簽名嘅張唱片啊，Sing 呢個其實係張 surround sound 添，就係。有香港人嘅聲音喺裏面。2017年嘅一張唱片係有我幫佢一齊 curate 咗 Full Moon 裏面2把嘅 voices， 有 Mandarin 普通話同埋有 Cantonese 廣東話。呢個咪就係一個故事，我話俾你聽點解會有件咁嘅事，有香港人嘅參與。咁當然仲有啲私人珍藏一啲合照同佢嗰陣時東京嘅某個活動咁呢啲故仔唔係個人崇拜，亦都唔係將佢聖化或者將佢神話化，而係佢反而好貼地。即係你去到邊度，其實你真係問下其他啲，即係可能睇展覽嘅人又好啦，或者喺戲院又好，或者書店看檔嗰個好後生個女仔沖杯手沖咖啡咁樣。即係如果有時真多啲同佢傾偈，佢就會其實點解佢會喺度看住個圖書館係教授啲所有啲佢啲藏書啊？你睇佢嘅藏書嘅時候，你會點解佢會有呢種前衛思想，或者佢又會好大愛，或者佢會促進和平。咁我諗佢就因為係一個咁多元化嘅人，而我哋去認識一個咁嘅巨匠又好，或者一個咁親民嘅一個 star 都好啦。好多切入點嘅。頭先有講飲講食啦。我哋呢個團咧，即係要拎住呢個嚟講就係，我哋嘅 trial tour 咧就有一個我哋音樂老友 Ronnie Lau。咁佢當年就做唱片公司香港負責人外語部，佢就90年代尾咧就同教授合作啦，請佢嚟香港頒金唱片俾佢啦。咁我有幸做過主持啦，跟住夜晚有幸喺灣仔嗰間大酒店度食晚飯，跟住又交換卡片啦。其實佢俾卡片我，冇卡片俾佢，咁跟住又可以同佢通訊啦。即係呢啲古仔，跟住即係佢 connect 你，就即係嗰個係其中一次啦。即係再早啲我都有91年已經第一次喺東京同佢見面。咁呢啲30幾年嘅古仔就係其實同香港佢係有好多呢啲一啲 dots and lines 一啲點線嘅穿梭嘅。始終呢個位咧，上一次我睇你去打碟嘅時候咧，銅鑼灣嗰時咧，即係阿 Ronnie 都喺度咧，即係我哋就咁聽你講咧，其實好似好 disconnect 咁樣啦。但係我想講，知道呢啲嘢嘅人咧，其實好鬼多，即係你啲 fans 啊，嗰個年代嗰個年紀嘅，然後就話 Ronnie Lau 咁樣，咁然後佢就會 connect 翻。咁所以我自己睇咧就係，即係呢類型嘅旅行團咧，最好就係搞一班人，全部都係大家係有個共同嘅語言嘅，大家都 gel 嘅，好似 fan club 咁咯，大家都 gel 嘅，咁然後去嘅時候嗰個經歷就會更正。跟住 Ronnie 咧，大家都知佢除咗音樂達人之外咧，佢係酒評飲食界世界級嘅美食家。咁我哋團都有，都好中意飲食。咁所以咧，呢個 trial tour 咧就真係餐真係食開心。幫我了解下高質素，幫我了解下性價比高。因為其實我哋嚟緊3月再去咧，都係會去翻嗰個展覽啦。幫我了解一個展覽有啲咩睇先。好啊，嗱，
呢啲 graphic 由一張咁純粹嘅黑白到一個咁 collage 嘅，其實都係兩個 key art 嚟嘅，即係代表住佢既係一種回望，既係一種都有追思致敬啦，因為3月28號就係佢離世2週年，而呢種 collage 就係佢真係佢係斜槓族嘅祖師爺嘅，簡直就係任何你諗得出嘅文學、電影、舞台、裝置藝術全部都有。咁所以咧，嗱呢本都係我啲功課簿，我去講 talk 嘅時候咧，或者教書或者今日咁樣咧，佢啲 flyer 我儲嘅。譬如呢個今年3月中嘅藝術3月中嘅藝術節就係 Time 啦。咁而其實我一入去 MOT 呢個叫東京現代美術館裏面咧，就有呢一個叫 Time 嘅一個裝置版叫 Time。咁就有大家已經唔捨得走，因為我哋已經覺得好似成個館已經爆咗場啊，就係咁解啦。咁就有呢啲嘅 installation 啦，有呢個關於 live 嘅一個裝置喺 MOT 東京呢個樓底好高咧，好似係7-8層樓、10樓咁樣吊啲光落嚟，然之後你咁樣，你就喺呢度行一圈，你已經發現到。而本身呢個作品嘅緣起係1999年嘅時候，一個佢嘅 opera 就係叫做 live， 而裡面係探索緊和平啦、戰爭啦，跟住仲有一個海嘯琴啦，呢個就係好震撼啦。因為大家都知道頭先講嘅311就係佢撈翻嚟一個海嘯琴咧。咁海嘯琴咧，佢係好似一個 automated 嘅 piano， 好似呢啲咁咧。佢自己有一個，跟住有啲捐咗出嚟就做呢啲巡迴展嘅。然之後最後啦，就係喺個好大嘅廣場，煙霧瀰漫，就係一個裝置藝術叫 fog 霧啊。因為其實高谷史郎即係佢嘅老友記 Shiro Takatani 同埋教授咧，經常都好中意玩水，即係玩水變雲啊、變雨啊、變霧啊。咁呢個好似霧嘅一個咁嘅裝置咧，大家入到去咧，其實你會見到我哋好似細路仔咁樣咧，等啲霧出嚟啦，然之後你喺邊啊咁咧，然之後喺度喪影 video 影相。呢個展覽係全世界都打爆咗場㗎啦。咁但係我哋都應該到3月幾號都入到去，3月30號就完啦。咁我鼓勵大家啦，如果想將我哋嘅咧，我哋係會網上買飛先。咁如果唔係咧，就去到排隊就有排。要幾多時間睇晒先啦？我哋上次都2-3個鐘嘅喺度留連咗。呢啲紀念品咧，佢都係有超多嘅選擇。當然你話唔好買咁多嘢，其實啱嘅。咁但係你我係反對購物嘅，你講冇錯。係咯，咁但係去到你唔買都可以睇㗎嘛。你睇下佢點解會設計，點解會有佢啲咖啡，點解有啲茶，點解有同針織嘅藝術家。2-3個鐘睇唔晒喎，3-4個鐘咯。跟住嗰度有啲 coffee shop 啦，同埋有一啲嘅一啲小店啦。我幾希望，如果大家可能你話呢啲好似好遙遠啊，或者都好似好深啊，但係其實唔係呢啲，我哋會知道點解佢今日會做咗啲裝置藝術出嚟，好似好容易入。你見到呢啲好似好 IG-able 嘅嘢咧，其實佢係沉澱咗好多好高深嘅哲學喺背後。我又反而覺得，即係大家去東京、去日本去咁多，即係係咪應該要去？係咪應該係可以揾到另一種方式？係去嘅幾日唔同嘅咧，我自己覺得反而個唔同嗰樣嘢令到我覺得吸引。我都想爭取睇下攞唔攞到 permit 先啦，即係3月到一齊。係啦，嗱，即係其實我哋啲好 forward planning 嘅。4月開始咧，有另一壇好大嘅，我知啊，5年一度嘅 World Expo 世界博覽。咁又翻去大阪啦，因為大阪70年代嘅時候做咗一次，就係佢哋起圍嘅。我朋友去大阪買樓都係咪不如得？咁今次個大主題係關於設計未來生活，同埋當然一定都關於環保事啦。咁所以都會一定有佢啲 work 喺書啦。京都有一個搞10幾年嘅攝影展同埋音樂節咧。咁嗰個攝影節咧叫 Kyotography KG， 音樂節咧就叫 Kyotophony KP。係啦。其實幾年前咧，教授離世之前嗰一屆咧係諗住揾佢做開幕嘉賓嘅，但無奈23年佢3月就離開，呢個節4月5月先做。咁所以嗰次呢個就差唔多精神上都係向佢致敬嘅啦。如果4月嘅大阪之旅夾埋去 Kyotography、Kyotophony，而且我哋都有內部消息知道4月17號有一個好勁嘅美國詩人、女詩人、歌手會去做佢哋嘅特別嘉賓嘅時候，
其實都係一個好震撼。呢個鐵定咗會教嘅咯，我嘅理解啊，話晒都係呢間公司有份。係啦，旅行的意義咧，陳綺貞嘅歌好好聽啦。我如果由19有㗎係嘛？你哋都聽啊，年青人係咯，嗰隻歌我覺得好永恆嘅。年青人聽係我大學嘅時代嘅歌嚟㗎。以前就覺得係發夢咯，我冇諗哇可以去㗎。咁而家就好似相對已經有個門檻低咗啲。我同我另一個朋友討論呢個問題，我覺得佢有個啟發。佢有一段時間咧，佢乜都唔做，咁然後我就同佢講，有一次有對話，我就有啲啟發。咁佢話咧，佢唔做嘢之後咧，唔係因為揾少咗錢，但係肯定有一樣嘢就係使少咗錢。佢話佢越唔做嘢越使得少錢，即係如果大家想自己使少咗錢，可能唔做嘢係其中一個選擇。而裏邊我覺得有個 wisdom 喺度，就係我喺咩時候我使得最多錢咧？就係我做嘢做得最辛苦嘅時候。你要覺得要根本就 exactly 根本成個使錢嘅過程，就係因為要去滿足翻自己嗰個即係唔開心。咁我覺得香港最變態嗰樣嘢咧，就係其實大家去旅行點解咁興奮咧？因為 work ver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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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d，所以佢又要 play and spend ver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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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d。你使得越多錢，其實就反映緊其實你喺香港生活係艱難，幾咁艱難，幾咁痛苦，幾咁唔開心。冇錯。咁嗯所以咧，我想講咧，我諗通咗呢件事之後，或者我叫做相信咗呢樣嘢之後咧，我特別去旅行嘅時候，我對於使錢咧，我係有少少，即係我屋企人都唔知嘅，我係有少少。我覺得我唔應該，即係我特別係有一種話啊，你其實唔應該亂使錢，你唔應該要種報復式嘅心態去使錢。咁我有少少唔同咗。我覺得呢樣嘢係亦都反省翻，就係其實你應唔應該咁辛苦咧？喺你平日呢個畢生嘅課題嚟嘅。係啊，但係我就想講，同你去旅行我都要 sell 下嘢啦，係咪？同你去旅行嗰樣嘢就係我哋要去 get rid of，即係我哋要跳出嗰個。報復式旅遊、報復式消費嗰一種嘅，即係旅遊嘅局限咯。我自己會咁理解。哇！今次 trial tour 咧，我係都使好多錢嘅，我知道。唔係，我想講咧，我係破紀錄，我係一張黑膠都冇買，反而到咗一個年青人，佢買咗第一張就係版本兩嘅黑膠。咁佢而家訂緊唱盤啦。唱盤啦。唔係好大劑嘅其實。佢對我嗰日問佢咯，我話你女朋友點喎？好支持啊！咁我覺得即係揾到一個咁嘅點計都係聽歌支持過好過其他嘢嘅，係啊。一來係啦，二來咁你佢買3-4張啫。咁你買咗啲嘢擺咗喺度齋睇，而佢係可以攞嚟聽，而你係用可能2000蚊可以。呢個盤可以用10年，咁你可以聽你呢堆唱片。當然你話佢之後就會瘋狂買啦。咁呢個就係其實都係一種，即係等於去到你係咪喪買或者係報復式消費。其實都係嗰日阿 Jane 都有問我，哇呢件又係咩？我話係啦，我買一件呢件針織咧，係可以買冇錯3件佢啲 T 恤，因為佢有6-7件 T 恤。但係咧我攞上手啲 T 恤，買一件好過抵嗰6-7件。我一件 T 恤都冇買。我就買咗呢件特別啲嘅針織，同埋而家真係賣晒啦，真係冇得賣啦。咁你 T 恤你隨時再翻。我一定信有人炒嘅。唔係你去到 shop 嗰度冇啦 at least。咁個道理即係話，你不如係要去消費，或者你去旅行裡面要，我覺得我哋絕對唔係話我哋呢個唔係，即係話我哋死慳死抵團啊，或者係啲咁絕即係啲咁肉啊咁消費嘅團，而反而唔係，而係我諗即係等於有啲人話我見到有啲嘅會鬧，擺喺度有個展覽做咩事？好似百貨公司咁嘅 souvenir store， 我真身去望下先。咁我見到佢每一樣嘢都有一啲水準嘅，即係擺喺度一聽落好似好嚴肅啊、好前衛、好古典、好跨界。但係其實佢啲幽默都係滲透喺好多地方嘅，即係。佢一定係你咁你頭先講一樣嘢就係佢日本真係佢 connect 到都好多唔同嘅。全世界都 connect 到係任何界別嘅人，即係呢排成日都突然間撈翻出嚟去扮古裝嗰啲，咁跟住喂冇衫喎，好似傻佬咁，跟住之後搞笑啊，跳啲好似魚蛋歌舞啊咁佢後生嘅時候其實做好多啲，咁甚至佢本身去。即係每次，就算係一個好古典嘅場面，我哋睇嗰部2014年嘅《Playing the Orchestra》，嗰個係一個好嚴肅嘅場合，全部大部分都係啲古典嘅樂迷啦。
佢都講咗句話啊！呢排14年係啱啱大地震幾年啊嘛，我同一班好多年青嘅學生喺度玩音樂啊，我覺得其實有時比同一啲水準好高啊、技術好高嘅人咧仲開心。佢係同喺東京管弦樂團喺度玩，我喺度諗，我哋睇嘅時候我就拍掌笑啦，但係現場嘅時候都係，即係我估當時14年嘅場合嘅時候，大家都覺得哇呢條友你咩料啊咁，但係佢就有呢種好夠薑夠 guts 同埋有咁佢去到咁嘅彈數嘅時候，咁大家我講笑啫咁，即係佢又會咁去到最尾，其實即係再演奏翻嗰幾首即係飲歌啦，即係 Last Emperor 啊噔噔噔噔噔啊嗰啲之後，全場真係〜冇得唔服佢，咁我諗即係每個人都係好斜槓啦，好多面向啦，好多面睇啦。我哋一個文化之旅，文化包括好多嘢嘅。你話一件咁嘅衫係咪一條咁嘅即係 KYO 嘅一個設計係咁嘅一條嘅巾係咪係一啲即係你好即係好忽視嘅一種膜拜咧，或者咁，但係即係睇下你點樣去睇呢件事咯。我哋有一樣嘢咧，即係當 Alex。佢話俾我聽，原來今次嘅行程今次你哋啱啱呢一轉嘅行程，有一個活動咧，就係同你行唱片鋪呢樣嘢咧，我真係覺得真係好趣怪呢件事。第一件事是問其實佢哋仲有冇買唱片，或者佢哋有冇唱盤，然後佢哋要去行唱片鋪，咁點買咗點算咧？咁即係你仲行唔行唱片鋪？梗係行啦。咁但係你話你聽下，因為你話黑膠啊嘛，黑膠同 CD 我都買㗎，因為我起碼我自己屋企有呢啲機啦，我播嘅電台亦都有呢啲。我係一個 hybrid 人嚟㗎嘛，最新嗰啲未有呢啲 physical 喺手機我都會插條線播啲最新嘅歌出嚟。咁但係黑膠新新舊舊都有啦。你話儀式感又好，或者嗰種 organic 感，不過行唱片鋪咧，我諗呢一代嘅後生仔就未必有，但係我哋或者即係由你到我嘅年代咧，係個 ritual。東京唔係喎，東京係一家大細啦，都仲係玩齋年青人啦，排隊俾錢啦，係咪啊？哇！即係佢哋特別，當然我哋揀嗰兩間係朝聖之地嚟嘅，譬如8層樓高嘅 Shibuya Tower，咁嗰類係淨係黑膠得全層有成幾千尺咁你入到去，即係我就今次攞手，但我每次我都不斷。咁另外一間就係 HK 嗰間 HMV 喺都係 Shibuya 嗰間2層嘅全黑膠店，有 cassette 帶，有 CD， 有唱針，有唱盤，有 CD 架撐，有 DJ 架撐嘅一個 shop。咁有二手碟，二手碟好平啦，有啲200 yen、100 yen、300 yen，但係啲水準同埋啲 quality 好好嘅二手碟，中外日本都有。咁變咗呢一個 vinyl revival 啦，呢10幾年開始到而家都係啦，都係一件唔係即係所謂老鬼或者老餅嘅一啲懷舊玩意，而係有啲人都話文青先會啫，其實都唔係啦，而家都會有啲貪新鮮，可能即係買嚟擺當 postcard 當裝置，或者嚟煎飯煲咁都可能嘅，好少咁做啦，即係幾嚿水一張有啲咁所以我就覺得個奇妙同埋美麗之處就係又講翻坂本龍一啦，即係佢啲音樂。特別係佢離世之後，都有少少似2016年 David Bowie 離世之後咧世上有個叫 David Bowie 嘅，佢做啲嘢咁正，我遲咗出世冇遲，其實佢仲喺火星或者仲喺外太空，即係佢同阿坂本龍一而家喺度 jam 緊歌。咁你就會發現到呢啲人做留得落嚟嘅嘢，你無論邊個切入點都好啦，而家數碼年代啊嘛，都係可以相遇到嘅。但係有趣地方點解我哋要落地去翻佢嘅發源地、佢嘅出生地、佢嘅發跡地、佢工作嘅空間入佢嘅 studio？你會 feel 到啲我唔知你嗰日有冇嗰日 feel 到啲，我唔係講嗰啲衰嘢啦，唔係講啲特別嘢好嘢啦，而係嗰種即係所謂成日講 vibe 啫嘛，呢啲就係嗰啲 vibe，你會你喺度幻想下呢張凳或者呢個 panel 嗰陣時，唔係 exactly 嗰部啦，應該個 panel 啦，嗰陣時可能都多啲 analog 嘢都唔定啦嚇，咁但係係咯，就係嗰間房喺度。我明啊，我上年去英國，我帶咗2個仔去 Penny Lane。播住 Penny Lane， 然後就睇住呢個 barbershop 嗰個消防局嗰個教堂，好 Strawberry Field， 好鬼過，即係我覺得即係屋企咁樣玩嘢好開心啊！如果係成班人一齊玩嗰樣嘢，仲過，即係我中意英國係因為即係我中意個地方，我冇諗過原來我即係同一樣嘢，如果喺東京發生，又可以有另一種玩法。所以我哋 book 咗嗰個。我哋叫做戰場上的錄音室咧，
今次都 book 緊㗎啦，book 咗之後咧，大家用翻嗰支咪喺度講句嘢。哇！我真係錄咗個 ID 啊！嗰日阿 Green 提我，喂，你不如錄個 Chi Chung Short ID 我。哦，this is Chi Chung Short，我都即係講自己節目，即係通常人哋講啊嘛。咁我拎翻去電台播咧，有冇發現把聲咧係佢啲即係可能係錄唱片嗰啲咪咧，哇！比起電台平時你喺嗰度即刻錄咗嗰翻嚟啊！我仲讀咗歌詞啊，唱咗幾句，不過嗰啲唔出得街。OK，嗰啲遲啲睇下，可能沉澱下先。有啲咩係你覺得跟你去咁嚟緊就係東京啦，都係你好想俾到團友。我哋如果一齊去旅行，梗係好想交心啦。但係你覺得如果太 intimate 就有保留嘅話咧，啲女團友可能會即刻好開心同你交心。交心嘅意思即係其實我哋一齊去擁抱教授個心，佢嘅心靈心意係做咗好多好美麗、好啟發性嘅作品。而我哋去經歷嘅時候，其實真係會好多火花嘅。咁至於你話呢啲咁抽象嘅嘢，我想實質啲即係咩咧？其實就係講真係一種學習嚟嘅。而呢種學習係會令自己點樣去更加認識自己。甚至可能會更加愛自己，愛你想愛嘅人去表達。咁嗰啲好似又都係好抽象啦。再實質啲就係同你講嘢一定係抽象㗎嘛，唔係。再實質啲就係你會贏咗好多。你會吸到你啲 vibe。唔係我啊，佢啲嘢嚟㗎。OK，係話咪再真正啲講咧，就係人生有幾多個苦悶，前面有一個好大嘅打燈。因為呢句説話都係引述翻Sheltering Sky 或者佢寫嘅書。嗰句説話就係我都講啦，呢幾年 Covid 之後，我哋去到一個咁嘅團，其實一世人可能就一次咯，一次㗎咋，就係嗰個咁樣嘅機會。我哋可唔可以 repeat 翻我哋嗰個 trial run 嗰啲所有嘅嘢？冇。今次村上圖書館嗰個禮拜休館，坂本龍一圖書館已經 full house。咁呢兩個館冇得去啊，講明啊，你唔好話我哋啲咩商品條例嗰啲乜。咁我哋但係我哋有第二啲嘢，同埋都會有個 concert 先緊要啦。所以我哋一支未賣飛、未公開賣飛之前，我已經呢個真係用私人30年嘅交情揾阿太太幫手留咗啲好位。哇！